哇！你真係愛佢，覺得好簡單啊！有我冇啦。愛佢啊！你有係有啊，冇啊冇啦。打橫講嘅，哇！你睇啊！冇咩叫係黑頭㗎？你粉絲嚟㗎！你粉絲係咪黑頭？梗唔係啦。係咯，你啲畫條上翻嚟畫。畫你老豆咩？你自己睇㗎啦！我愛你老豆，我人固然係愛㗎啦。哇！俾晒，真係㗎。後冇後啊！好啊。你行過嚟死你喎！呢邊係喎，喺新加坡。行過嚟，真呃你咁喎，好似冇喐。嗱，你睇下，你咪喐，你咪對俾大哥先得㗎。你話有，你行開一陣冇。我俾佢睇下大哥先話，再睇佢話。嗱，呢個係大哥㗎啦，之後再睇你嗰個啊！嚇仲你點係？你係冇乜話，仲算係小啊！你想佢點啊你？你側面邊喺側面？嗱，個廠側面側面睇到蟲啊！我仲喺我隻唔準，我係好專業㗎，行開啲。唉，真係嗱，你睇到喎！嗱，睇蟲，你睇下，見唔見？但係嗰啲粉刺多啊！見唔見啊？見唔見？算少㗎啦，真係見唔見？算少嘅粉，咪錯真係。嗱，你咪錯，我係有，但佢唔算多咯。得啦，唔好搞。見多㗎啦，我哋掹咁多個鼻。你真係好愛梅菜啊！我唔係愛佢哋打橫講嘅，佢真係唔多啊！有冇？你用得話佢？梗係啊。我承認，但係我意思話你話冇菜一粒都叫。佢粉刺多。如果你咁講，我一講啊！你兩個就係團結喎。你咁講我一講啊真係。有冇團結？有團結嘅大哥啊！冇可能完全冇嘅喎，即係你一兩粒但係佢會有粉刺，快啲買真係。OK，好啦，快啲買，快啲買。我哋。